歡迎嚟到星際種子能量療癒頻道，呢度係屬於星際寶貝嘅靈魂角落，讓你放鬆心靈，連結宇宙。想探索更深層嘅靈性旅程，記得加入我哋嘅星際家族，連結喺下面描述欄，等你一齊展開更深層嘅靈魂對話。即刻訂閱頻道，一齊進入更高頻率嘅自己。星際寶貝們，歡迎你嚟到今日嘅冥想。上個月我哋經歷咗獵戶座能量嘅啟動，打開咗靈魂記憶之門。之前好多人問自己，我係邊個？我嚟地球做乜？而今個月，天狼星嘅能量唔再係提問，而係幫你調整頻率同埋調節你嘅身體，釋放情緒，清理過去一直背住嘅負載，令你真正準備好去承載屬於你嘅星際任務。獵戶座打開咗你嘅意識之門，天狼星就幫你重整頻率，踏實落地。今個月，我哋正式進入嚟自天狼星嘅星頻浪潮，呢股水頻能量會深入細胞層面，喚醒靈魂深層記憶，釋放過往累積嘅情緒壓力同舊有程式。所以我會陪住你哋一齊進行4集天狼星系列冥想，每個禮拜幫你哋穩定內在頻率，下載宇宙信號，為下至呢個靈魂轉化高峰做好準備。今日係第1集，由而家開始，俾我陪你一齊接通天狼星嘅水之頻率，喚醒你靈魂細胞入面嘅星頻開關。如果你最近成日覺得攰，成日眼瞓，但又講唔出原因，咁呢個冥想就啱晒你。我哋會透過天狼星嘅藍色水頻，幫你清理舊有嘅能量模式，令你嘅細胞重新記起佢哋嘅星際本源。而家，請揾個舒服嘅地方坐低或者瞓低，確保接落嚟嘅時間唔會被騷擾。首先，我哋由呼吸開始，請合埋眼，將注意力放喺你嘅呼吸度。而家，慢慢吸一口氣，慢慢呼氣。再一次，深深吸氣，慢慢呼出嚟。俾自己靜靜咁感受，身體而家開始慢慢放鬆落嚟。由你嘅頭頂開始，放鬆你嘅額頭、眼皮、面部肌肉。放鬆你嘅頸部、膊頭。俾呢種放鬆嘅感覺，慢慢流入你嘅心口同埋腹部。跟住，呢股放鬆嘅感覺一路流落去你嘅腰、臀部、大腿、小腿，一直流到腳趾尖。而家，想像你正喺一個寧靜嘅夜空下，抬頭望上去，最光嗰粒星，佢就係天狼星。天狼星散發住一種深藍色嘅光，好似海洋咁深邃，又好似水晶咁純淨。呢道光開始慢慢向你流過嚟。
首先你會感受到一道柔和嘅藍光，輕輕咁觸碰你嘅頭頂，嗰種感覺好溫暖，好有安全感，好似終於返到屋企，連靈魂都鬆咗一口氣。呢道天狼星嘅光慢慢流入你嘅松果體，然後喺你成個腦袋入面擴散開去。你嘅腦細胞開始甦醒，記起佢哋來自宇宙嘅記憶，嗰種古老而又熟悉嘅頻率，正慢慢喚醒緊你嘅靈魂。而家呢道藍光繼續向下流，流到你嘅心輪位置。喺你嘅心入面有一個好細好細嘅水晶咁嘅開關，呢個就係你嘅星頻開關掣。當天狼星嘅藍光觸碰到呢個開關嗰陣，你可能會感覺到一陣輕微嘅震動，或者暖暖地嘅能量流過身體，唔使擔心，你可以安心咁去感受。就喺呢個時刻，你內在嘅星頻開關已經被啟動，你身體入面每一個細胞都開始記起自己嘅星際本源，記起佢哋本來就擁有嘅高頻狀態。你可能會感受到身體入面有啲位置開始有變化，有啲地方可能會有輕微嘅刺痛感，或者一陣一陣嘅暖流，呢啲都係你嘅細胞正在更新緊嘅信號。
而家天狼星嘅水之頻率開始喺你全身流動，好似一道清澈嘅溪水咁，慢慢沖洗住你內在每個層面。你會感覺到舊有嗰種拖拉住你沉重又攰嘅感覺模式，正隨住呢股水之頻率慢慢被帶走。你可能會感受到某啲情緒或者記憶浮返上嚟，可能係悲傷、憤怒，或者一種講唔出但又真實存在嘅失落感。唔使抗拒佢哋，俾啲感受自然咁流過，就好似水流一樣，嚟到就嚟，走就俾佢走。天狼星嘅水頻繼續流動，將你內在所有舊有唔再共振嘅信念一一洗走，尤其係嗰啲令你懷疑自己價值、限制你發光嘅模式。當清理完成，你會發現身體入面出現一種全新而穩定嘅震動感，細胞開始以更高維度嘅頻率彼此共鳴，重整你整體嘅能量場。喺你 DNA 嘅深處，天狼星嘅記憶而家被重新啟動，你開始記起自己唔只係一個人類，而係一個擁有星際智慧嘅存在。你嘅身體而家開始慢慢適應呢種新嘅頻率，你可能會感覺到少少頭暈，或者好似有電流輕輕通過身體，呢啲都係正常嘅星頻反應，
唔使擔心，俾自己靜靜咁去感受。而家感受一下你嘅能量場正慢慢擴展，由你身體嘅中心向外擴散，慢慢形成一個美麗嘅藍色光圈，靜靜咁圍繞住你，保護同滋養住你。而家深深吸一口氣，俾你自己靜靜咁去吸收，將呢啲新頻率融入你每一個細胞。慢慢呼氣，讓呢種天狼星嘅水頻穩定落嚟，成為你日常生活嘅一部分。你體內而家擁有一份全新嘅穩定力量，一種清澈安靜嘅能量支持緊你，無論生活入面出現咩挑戰，你都可以返到自己內在嗰個寧靜而安全嘅中心點。而家請你慢慢將意識帶返嚟依家呢個空間，感受下你而家坐緊或者瞓緊嘅地方，重新連接返你嘅身體同當下。我哋試下輕輕喐動下你嘅手指同腳趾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就可以慢慢咁擘大眼。星際寶貝們，依家你哋已經返咗嚟呢個寧靜嘅當下，你啱啱經歷咗一次深層嘅細胞轉化，你嘅身體可能需要啲時間去適應呢種新嘅頻率，記得飲多啲水，俾自己充分嘅休息同照顧。下一集，我哋會一齊接通天狼星嘅信號，學習點樣穩定靈魂頻率，同時處理升頻過程中可能出現嘅情緒反應。如果你喺轉化過程中覺得需要額外嘅支持，記住你唔係一個人，願你帶住今日呢份寧靜同埋新嘅能量，繼續行你嘅靈魂旅程。如果你想進一步透過靈氣工具輔助冥想，可以掃一掃螢幕左下角嘅 QR code， 同我哋聯絡。多謝你今日同我一齊踏上呢段星際旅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好好照顧自己，拜拜。